咁好歡迎大家嚟到廣華醫院啦。咁嚟聽我哋呢個公眾嘅講座，亦都今日係香港脊柱日啦。咁我哋主要今日個題目咧就關於頸痛、腰痛嘅問題。頸痛、腰痛嘅問題。咁今日我哋好多謝我哋有唔同嘅主辦單位啦，我哋廣華醫院啦，有借出我哋嘅場地去俾我哋做呢個講座啦。香港骨科醫學會啦，今年係香港骨科醫學會嘅60週年。香港骨科醫學院啦，同埋我哋杏林骨幹嘅慈善基金會咧，都係有負責主辦嘅。我就嚟自香港骨科醫學院嘅公共資訊委員會。咁樣咧就呢度咧，其實呢個網頁咧就我哋有擺咗好多唔同嘅資訊啦，關於疾病唔同嘅骨科嘅疾病嘅資訊咧，我哋咧都有擺到入去呢個網頁入邊嘅。大家可以去呢個網頁度睇啦。我哋亦都有一個Facebook 同埋一個Instagram 呢啲社交媒體嘅專頁啦。咁如果大家都可以去參觀啦，亦都可以睇到有唔同嘅資訊去俾大家知道嘅。而杏林骨幹呢個慈善基金會咧，係一個非牟利嘅機構，係主要咧就係都係推廣一個正確嘅知識，關於骨骼健康嘅知識俾公眾啦，等大家對呢個疾病咧有更加深嘅認識。我哋亦都有個 YouTube 嘅頻道啦，大家亦都可以去睇啦。我哋有唔同嘅講座嘅輯錄嘅片段咧，都會擺喺我哋個 YouTube 個頻道入邊嘅。亦都好多謝我哋今次有兩個協辦嘅機構。地區康健中心咧，我哋有好多朋友喺黃大仙同油尖旺嘅地區康健中心度嚟啦。亦都有B27協進會嘅朋友嚟到去聽我哋嘅講座。多謝大家鼎力嘅支持。今日咧，主要我哋有4個部分啦。我哋首先會講一講頸椎同腰背痛嘅少少知識啦。跟住有關於肌少症嘅認識同埋預防啦。我哋亦都有註冊物理治療師咧，去介紹我哋物理治療同運動嗰方面對腰頸痛有咩幫助。而最後咧，我哋有註冊營養師咧，去介紹飲食同營養咧點樣去幫助我哋去預防呢個肌少症嘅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我哋關於頸椎腰背痛嘅知識嗰方面啦。首先咧，我哋講頸椎同腰椎咧，我哋首先睇一睇我哋個骨骼嘅結構。主要咧，我哋喺個骨同骨中間咧就有椎間盤啦。椎間盤後邊咧，我哋有啲小面關節。其實成個脊骨嘅結構咧，我哋最主要咧係保護唔同嘅神經線啦。我哋有唔同嘅神經根咧，去指揮我哋嘅手腳嘅活動嘅。腰椎嗰方面咧，亦都係一樣啦，都係有椎間盤啦，有小面關節啦，同埋有啲神經線去喺個椎間孔嗰度咧就走出嚟嘅。咁樣咧，如果問點解我主要點解成日都講頸椎同腰椎會退化多啲咧？因為頸椎同腰椎咧個活動咧係比較多嘅，反而胸椎咧，因為我哋有個肋骨咧個活動咧就比較少啲。所以咧喺退化嚟講咧，就主要就頸椎同腰椎咧係比較常見啲啦。咦，我用唔到呢個。Thanks。咦？OK， 好。腰椎、頸椎痛常見嘅成因，其中一樣最大嘅成因當然係退化啦。退化我哋可以見到頸椎嘅弧度少咗，或者腰椎你見到我哋有啲滑脱啦，有啲滑脱，呢個有啲向前嘅褪位。或者有時我哋會見到咧個腰椎咧有唔同嘅組織增厚咗咧，令到佢有個腰椎管狹窄，就壓到個神經線。有啲咩常見嘅原因會令到佢退化會加速咧？當然遺傳因素係一個原因，
但係其他咧就包括長期勞損啊，或者姿勢不良啊，或者曾經試過受傷，而吸煙咧亦都係一個原因咧，係令到個椎間盤提早退化，而引致成個脊骨退化嘅。咁第二個原因係有機會骨折啦。咁如果年紀大啲咧，有機會因為骨質個密度咧減少咧，而有脆性骨折而引起腰背痛啦。咁其他常見嘅成因，我哋亦都要去排除嘅咧，就包括有腫瘤啊、細菌感染啊，或者脊椎嘅關節病變，就好似強直性脊椎炎啊嗰啲咁所以咧，我哋呢啲咧都要好小心喺個病徵裏邊分別。咁主要我哋講個病徵咧，其實除咗頸痛啊、腰痛之外咧，我哋咧都要留意佢有冇話延伸到去上肢、下肢點解咧？因為頭先講咧，頸椎同埋腰椎咧，我哋有啲神經線咧係會喺個椎間孔嗰度伸延出嚟嘅。咁嗰啲咧就會伸延去我哋個上下肢啦。咁如果影響咗咧，會有一個放射性嘅痛啦，或者會令至有長期麻痹啊，或者冇力嘅咁乜叫全身性嘅病徵咧？即係譬如如果有發燒啊、體重下降啊，或者成日都覺得周身冇力咧，咁就要注意啦。我哋會擔心會唔會有機會係腫瘤啊，或者係感染嗰啲成因咧，引致腰背痛。咁呢個紅旗症狀咧都好緊要啦。咁大家需要留意啦如果個痛係唔會因為休息好轉，或者持續多過4個星期嘅或者有啲全身性嘅症狀，好似頭先講嗰啲咧，或者最嚴重咧引致直情冇力或者大小便失禁咧，咁呢啲咧就係必須要注意去及早求醫啦，就唔係一個普通嘅就咁腰背退化性腰背痛咁簡單啦，未必咁我哋個診斷方法咧，除咗臨床檢查個病徵同病狀之外咧，我哋亦都會照 X 光啦，睇睇啲骨骼嘅結構啦。同埋用磁力共振去睇一睇咧個神經線咧，實際上咧係有冇受到擠壓咁喺治療方法咧，藥物方面咧，我哋有消炎止痛藥啦，有啲神經線止痛藥啦，可以幫助啦。咁運動姿勢亦都好緊要啦，一個正確嘅姿勢同埋運動。咁我哋物理治療師咧，陣間會做分享啦。當呢啲保守性治療咧，或者保存性治療咧係唔得咧，我哋先至會考慮手術性或者注射嘅治療嘅。咁其實絕大部分嘅頸痛腰痛嘅患者咧，都係唔需要做手術，係只有少部分咧對保守性治療係冇幫助嗰啲咧，我哋先至需要考慮做手術咁乜叫注射咧？咁我哋有時咧，如果個擠壓唔係好犀利嘅咧，我哋可以考慮做一個硬膜外嘅注射咧，就去睇住 X 光咧，就注射一啲類固醇去幫個神經線去消炎。去幫助個病徵嘅舒緩啦如果真係好嚴重嗰啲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就做手術咧，去幫個手壓嘅神經線去減壓啦。而再嚴重啲有滑脱，有一個不穩定性嘅滑脱咧，我哋就真係可能就要落螺絲去固定佢呢個就係我哋個治療嘅方向。但係其實就即係最主要咧，都係其實保守性治療咧，對一般嘅患者咧都係會已經可以治療到個頸痛同腰背痛㗎啦。咁最後就都係呢3樣嘢啦。我哋個 Facebook 網頁同埋 YouTube 啦。即係我哋其實除咗頸痛腰痛之外咧，仲有其他骨科嘅病嘅資料咧，都有擺喺呢度地方嘅。咁大家亦都可以隨便去參觀啦。好啊，咁多謝各位先